喂，你好啊，喂，小遠姐姐，係點樣啊，妹妹？姐姐係妹妹啊？你我今年26歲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妹妹，我叫你阿妹啦，因為咧我表妹都係25、6歲嘅啫。點樣啊？你小遠姐姐係咁噶，我有一件事咧想麻煩下你啊，我希望你通過你呢個平台啊嘛，可以幫我聯繫一下我阿爸咯，因為我已經2年都冇翻過屋企啦。你邊度人嚟噶？我廣東人，廣哦，東河源嘅，講客家話嘅係咪係？2年冇翻屋係企咩問題？就嚟過年噶咯喎。係咁嘅。當時我好傻啊嘛，我冇聽我阿爸嘅話咯，同一個外地嘅男仔拍拖啊。咁因為我當時我覺得我真係好中意個男仔，而且咧，我覺得佢對我又真係幾好啊嘛。咁有幾好啊？咪就係拍拖嗰陣時啊，成日買奶茶咯，然之後咧落班要接我咯，咁樣啦。原來女仔咁容易滿足嘅咩？我都唔知㗎，話點啦阿小遠姐姐，我而家真係唔知點算啦，因為我帶我男朋友翻去屋企嗰陣時嘛，然之後我阿爸阿媽佢就話佢話唔可以啊，佢唔同意啊嘛，覺得呢個男仔咧又後生啊，而且咧一睇咁樣啊，就冇咩責任多謝 Vivian。心咯。咁其實係咪冇責任心啊？咁當時我心態唔係咁諗噶嘛，我覺得佢哋啊真係嘅咩都要理我咁樣啊，咁我讀書嗰陣時佢哋理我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出嚟做嘢啊，佢哋仲要管我。而家我交個男朋友啊，佢都仲要管啊，所以我真係好反感佢哋當時咁樣嘅做法噶。你好所以反感，當時我咁你而家反唔反感啊？咁我而家有啲後悔咯，可以咁話咯。小遠姐姐，我知道佢哋係對我好嘅。咁既然對你好，咁而家出現咗咩問題啊？你平靜啲講嘢，唔好咁激動，好冇？好，咁後面我就唔理佢哋咯，我就同我男朋友喺埋一齊啊，偷偷喺出邊啊，就租房啊嘛。後面咧我就有咗 B 啊，咁我咪就偷偷地同我男朋友領咗證咯。哦，但係即係結咗婚。係啊，結咗婚噶啦。但係咁既然我同你講，阿小遠姐姐，即係話我同我男朋友結咗婚啊，差唔多到2個星期咁樣啊。我老公佢就話，佢話佢阿媽喺老家嗰度啊，腦出血啊，佢話要喺醫院急救喎。咁係咪真係腦我梗係出血？急噶啦。我當時係咁啊，我就攞咗我阿爸嘅積蓄啊，差唔多20萬啊，攞俾我老公啊，急用啊嘛。你知噶啦，腦出血嗰啲嘢好緊張噶嘛，如果冇銀紙啊，人哋唔會幫你醫噶。咁我佢屋企有冇親戚朋友噶？我男朋友我老公啊，係佢個仔嚟噶嘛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老公係佢個仔，我就問你一個問題：佢屋企冇親戚嘅，有，咁親戚都咁係有點解佢啲親戚嘅。唔俾，要到你去俾呢？係啊，唔係咁噶，阿小遠姐姐佢呃我啊。佢呃你啲乜嘢？係啊，其實佢真係嘅，因為佢啊真係佢都根本都唔係佢阿媽腦出血啊，佢自己啊喺出邊啊爭咗人哋嗰啲銀紙啊，去嗰啲咩賭咩博啊。咁即係你個男朋友有問，你個老公有問題，好冇？係啊，咁點啊？咁但係咧嗰啲銀紙都俾佢用咗啦，但係我阿爸打電話俾我，佢就鬧我啊嘛，佢話叫我啊即刻將嗰啲銀紙啊還翻俾佢啊嘛。但係我當時我諗到嘅係佢阿媽腦出血啊，我就要去攞俾佢啊嘛。後面我就仲拉黑咗我阿爸添啊。你拉黑咗你阿爸，你係而家一直都冇聯繫係咪？係啊，你自己翻去啊，唔好去打嚟打去呢啲嘢，你自己翻去啊。你自己翻去啊，你嫁咗去邊度啊？係啊，好遠嘅外省，我而家問都唔你啊，係我哋廣東省。你唔願意講你邊度，算數啦。你自己翻去啦，妹，你自己翻下去。如果你2年冇翻去嘅，你翻下去。你唔好話我打個電話點樣，你話唔好意思嘅，有咩唔好意思啫？就嚟過年啦。
但係我同你講啦，而家雖然話好快過年啦，但係我男朋友佢係借題發揮啊嘛，佢當時佢真係同人哋爭咗好多數啊。其實佢阿媽咧，你而只不過係家係冇買跌親咋。冇擺酒嘅係咪？你到底結咗婚未？你話你男朋友，你話老公定係老公？男朋友就係男朋老友。公啊，我攞咗證啦嘛，咁你係點攞咗樣？證就係。咁後面咧，我咪就咁樣咯，因為我知道咗之後，我梗係同佢發嬲噶啦，係咪啊？我話我咁樣對你啊，而且咧，我而家有咗 B 啊吓，你爭人哋咁多數，我點算啊？以後我點算啊？佢仲跪低啊！佢當時真係跪低同我講噶，佢話佢以後咧一定會努力還錢啊嘛，佢就會努力將嗰啲銀紙還翻俾我阿爸噶嘛。我而家問你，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咁佢跪低，佢還咗咩啲錢？咁我阿梁仔快啲幫我單條原諒兒佢噶啦。吓？咁當時我都冇辦法，因為當時我肚裏邊有咗 B 啦，阿小燕姐姐，我冇辦法啦。你冇辦法，咁你覺得呢個男仔可靠咩？如果係咁樣，佢一直咁呃你，後面我都想啊，如果佢可以努力揾份工做咧，咁咁佢有冇嘢做？點都好啦一直以係咪嚟，唉，冇啊。咁冇嘅話，咁你點繼續落去咧？你點生活咧？你而家？咁我咪就話咯，而家我同你講啊，我要同佢嗌交啊，咁一同佢嗌交咧，佢心情唔好啊，佢自己咧就飲咗嗰啲啤酒啊嘛，飲咗之後咧，佢又自己揸住摩托車又出去玩啊，咁樣啊，後面咪而家就嗰啲摩托車啊，就撞喺個樹邊啊，就咁樣，而家個腦啊又喺醫院啊，佢而家我都唔知點算啊，所以啊，小燕姐姐啊，而家我老公佢自己啊，真係而家喺醫院啊，醫咗成兩三個禮拜，但係咧都仲未嗰啲啊出嗰啲 ICU 噶。咁你想點樣啊？咁你話點樣啦？佢父母點樣諗啊？你老公嗰邊嘅？哎呀，我打過電話噶啦，佢阿爸肯定嗰啲噶啦，但係咧佢阿爸都話佢屋企真係冇錢啦，有錢都攞咗出嚟啊嘛。咁你冇有錢都攞咗出嚟噶，咁你而家點樣啊？咁你冇辦法醫噶咯喎，你依家，咁你自己有冇能力啊？我梗係冇啦。咁你冇小姐姐能力，咁佢父母又冇能力，咁你叫點算啊？你嘅意思啫？我意思即係話，可唔可以再求你啊，幫我打個電話俾我阿爸啊？我阿爸咧，如果佢見到我咁樣啊，佢唔會見死不救噶嘛。咁你點解唔自己翻去咧？我真係覺得好冇面咯，小燕姐姐。點會冇面咧？你走翻去，如果你攞錢嘅，你就費事啦。老實講啦，咁梗係要救人先噶嘛。咁你有冇諗過你自己父母有幾難受嘅咧？啊，你自己佢養到你咁大，啊，小燕姐姐，我而家我肚裏邊又有一個啦。咁你明知呢個男人佢冇嘢做嘅，飛仔嚟嘅，咁你自己已經有個 BB 啦，你仲要生一個，咁你以後點養啊？我問你，你有冇嘢做嘅？我點上班啊？我我個女得1歲啊，而家我肚裏邊又有一個啦。咁你點生活啊？你點生活啊？我問你，你點生活啊？咁樣吓？咁咪就靠我老公去上班咯，但係咧佢上班咁你又話佢冇嘢做經常要去賭啊，佢上嗰份工都根本都唔夠噶，小燕姐姐。咁我哋兩仔乸係咪啊？我同我個女啊，我而家個女仲咁問你呢個細啊男仔唔好係咪？我而家問你，佢而家咁樣算，你點算？個 BB 點算？你個小朋友點算？我都唔知點算啊！而家我真係好難啊，小燕姐姐。唉，我點算啊？我而家佢阿我爸問你點算啊？咁你有冇問過人哋點算？你有冇問過你嘅父母點算啊？我都想佢哋幫我一下，點幫啊？幫我捱過去先啦。點捱啊？點捱啊？我問你點捱？點捱？我而家真係冇銀紙使噶啦，我而家點算啊？而家醫院催緊我條數噶，我真係冇辦法啊嘛！我可以借我都借咗噶啦，我老公我問你，而家咁你有乜嘢條件去問人哋借？如果係你會唔會幫啊？直播間嘅人，你有乜嘢條件去問人哋借？你陀住個 BB，
你抱住個小朋友，你用乜嘢條件去同人哋借？就算你走去同人哋瞓，人哋都瞓唔得到你，唔夠膽去瞓你，你點樣去還呢筆錢？咁我咪只得我阿爸咯，但係我打電話俾佢，佢要唔接我電話。你拉下佢，佢點接你我阿啊？爸啦，你拉下佢，佢點接你啊？我用其他電話打俾佢啊，佢一聽到我把聲啊，佢都唔聽我話啦。咁佢點聽？我問你，你點聽？咁我點都係佢個女啊嘛，我親生女嚟噶。你親生女又點樣啫？你點樣去對佢啊？你成年噶啦，你26歲女噶啦。我知道我錯咗啦，我真係知道啦。而家我救人啦，一條人命喺個醫院嗰度啊，小婉姐姐，你真係要幫下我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父母生你咧係前世欠咗你嘅，今世還嘅，今世還清噶啦。你唔好好似隻嘴債鬼咁樣嘴嚟嘴去啊！講真啊，其實我都好嬲嘅。你哋話咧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覺得咧？你覺得應唔應該去同佢父母傾下咧？你唔好出聲住，姐姐，我封咗你咪。你唔好出聲住。我真係冇辦法啊嘛，你自己睇睇啊，阿妹妹，你自己睇睇。乜嘢啫？有咩好啫？你哋要我同你講，我同你講啊，妹妹，我同你講，你而家有個女，你後邊會好苦嘅。我點解咁講咧？你仲有一個，你以後個小朋友點樣？我問你啊，你以後個小朋友點樣？咁我梗係要萬湊大一你個佢哋啦。老公救唔到嘅嗱，我唔係講啲難聽嘅話，有個冬瓜豆腐嘅，咁你後邊兩個女點樣？兩個小朋友點樣？你自己抱住嗰個點樣？個肚入邊嗰個點樣？我唔知啊，咁你再小姐走翻去靠你父母。你而家如果你父母幫助得到你呢度，你後邊兩個小朋友，如果你個男朋友好話唔好聽瓜釘咗嘅或者殘咗嘅，你以後點面對？咁你幫我諗下辦法啦，小婉姐姐，我阿爸唔會就咁樣望住我咁樣噶。咁你能夠點樣啊？你走翻去認錯啦，你走翻去認錯睇下佢點樣啦。因為佢係你父母，佢欠你嘅，佢冇辦法。但你話去傾嘅冇嘢好傾嘅。呢個小蘭花講得啱嘅，你天生反骨。你知唔知咩叫反骨啊？即係話你餵唔熟㗎。但係我覺得佢哋以前成日都咩都要管我啊嘛，咩都要管，咩都要聽佢哋嘅，咁我就覺得佢哋真係。咁你覺得佢講得啱唔啱啊？佢話佢管你，佢點解要管你咧？就因為你係佢個女。佢點解要管你啊？我問你，如果你係一個陌生人嘅，佢點解會管你嘅啫？我問你，你而家自己係咪為人父母啊？你自己都係人哋嘅媽咪，你會唔會管你個女啊？如果你個女明知前邊係錯嘅，條路錯嘅，你唔會管佢嘅係咪？你要等佢踩落去係咪？哎呀，阿小婉姐姐啊，我知道你啊，影響力好大噶，話唔埋咧，你講幾句佢就聽噶啦。我講咧佢唔聽噶。阿 Vivian，你同佢講個嘢，我隻腳好痹。靚女啊，你呢一世人咧，你做人你都冇帶過腦嘅。你知唔知你一步錯步步錯，但係到而家，直到而家你練上嚟，你走投無路啦，你都冇話你自己錯，你都係話你父母管你。你知唔知你父母點樣管你？因為你一開頭就錯咗。如果你唔錯，你父母係唔會管你嘅。你唔聽咁，而家你惹到咁樣，搞到你自己咁樣，你又翻轉頭同你老豆講一聲對唔住，咁你又要你老豆繼續養你老公，養埋你嗰兩個小朋友啊？我諗住係咁噶，如果唔係我點算啊？咁你叫你老豆點樣幫你啦？你仲要繼續錯落去喎？你個窿咧越擘越大，擘到而家呢個窿大到你填唔翻，你仲要繼續擘落去，咁你點啊？你連累陀衰埋你老豆老母啊？你自己衰就好啦，你做咩陀衰兩個老人家啫？咁我知道錯啦嘛，你都話啦，哎呀，咁而家我問你，你知道錯，咁而家考好，你翻去同你老豆認錯，你老豆真係好善良，佢原諒咗你，咁你叫你老豆點樣做？你話啦，係咪要幫你個老公醫病，又要幾十萬，跟住又要養埋你個女，養埋你肚入邊嗰
嗰個 B B 係咪？我同你講啊，我阿爸屋企啊有2層樓㗎，而且咧，邊度有咁嗰啲咩㗎？係咪啊？我而家我真係連做嗰啲BB 產檢我都冇錢啊，我真係冇辦法啊嘛。唉我都諗住同我老公好好過日子㗎，只要佢唔好話肯去你老豆做兩搭樓啦，你老豆金山銀山啊，都唔夠你嚟啦，係咪先？到而家你都未知錯啊！你明唔明點解人哋唔肯幫你啊？你講到而家你都冇覺得你自己錯噶喎，你都係賴你阿爸阿媽錯。你老公都冇錯㗎，你老公咁樣唔理個屋企都冇錯㗎，你都係要黐住多謝你佢。 Vivian。咁你咪繼續跟你老公黐住佢你冇錢咯，你咪出去你點生啊？揸兜咯。你冇錢你點生啊？你話俾我知你冇錢點生啊？你自己都冇計劃嘅，話生就生，你養唔起你生乜鬼嘢老蘇啊？仔咩？你老豆養得你起啊，養到你咁大啊，都唔夠你食你可啊！我幫我包。我係咪我啊？係啊，你唔係幫我包，唔好意思認錯人。你可唔可以？我唔係菠蘿包。係係啊你點？係啊。唉，其實你爸爸或者你媽媽咧就比你叻啦，因為佢知道你蠢咧，所以佢至少就要管你。如果佢唔管你嘅話咧，可能你一早就已經鑄成大錯啦。我而家唔錯都錯咗啦。我唔錯都我當時我錯咗。好，你繼續講，你繼續講。我以前即係我生我第一個女嗰陣時我都冇咩銀紙啊，我條命又唔係咁嗰啲咩好嬌貴嘅，講真啦，我老公真係俾得2-3千蚊我就養咗我個女落嚟噶啦。咁點解你仲要生第二個啊？你明知道已經冇錢啦，係咪？你蠢一次就算啦，你仲要蠢第二次？你蠢完第二次，而家仲要翻去累你嘅父母？真係累人累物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後邊嗰句咧，你哋自己打出嚟啊！累人累物，後邊嗰個咧，有冇人識得打出嚟啊？咁我哋兩個仲咁後生樹媛姐姐，我同我老公我唔講你後唔後生啊！你要為你自己嘅女兒打算，為你自己肚入邊嘅 BB 打算啊！累人累物，唔係害自己啊！累人累物啊！後邊嗰個乜嘢冇用啊？冇錯，你都1148，唔死都冇用。唔係啊，其實一米其實你點好意思嘅啫？我真係唔明白你點解你講得出嗰句話？你話你阿爸，你仲要怪你阿爸阿媽管你呢句話，你仲講得出口？呢個1148你講得啱㗎，後邊啲都唔講得啱，就係嗰個像乜嘢都冇用，就係呢句話啦。唉，唔係累街坊啊！你哋真係唔明嘅咩？我咁後生我覺得佢哋真係嘅咩都管埋就覺得唔中意咁樣噶嘛，所以我當時我都覺得我可以同我老公咧可以過得好好嘅日子。所以你行錯咗咯，唔好話勸嚟勸去。咁我想問你啦，你話你咁後生，你呢句話咩意思？你話你咁後生呢句話係話你蠢啦，定係話你天真無邪？是話你蠢，還是很偉大？我同我老公當時我老公嗌我嗰陣時我就諗住人都會犯錯噶嘛，咁佢以後會改咁我跟住佢我哋兩個一齊會越嚟越好噶，小媛姐姐。但係而家冇辦法嘛，天有不測風雲噶，佢而家都喺醫院嗰度呢個女仔。咁你知唔知道而家你咁衰係乜嘢造成嘅？係咪你阿爸阿媽管你造成嘅？你覺得係邊個造成啊？咁我嘅錯咩？我覺得唔係咁你係咪你嘅錯？唔好講你嘅錯誤係唔係？你唔好話俾我知係天意吓。咁如果我老公如果唔係而家唔係跌親個頭咁我個 B 咧佢都仲養得起噶嘛？我都唔會有乜好養啫？好窮噶咋？咁啦，呢位姐姐，既然你話你冇錯嘅，咁真係錯嘅，真係你老豆老母啦，即係你老豆老母生你就係錯嘅，所以而家佢唔認你就係啱嘅。嗱，我同你講阿姐姐仔，你自己走翻去認錯。至於佢幫唔幫你咧，係你嘅問題，因為你嘅人生咧係你自己做咗主嘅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嘅啫？小婉，佢嗰啲認錯都唔係真心嘅，係個嘴巴嘴講啫嘛，佢個心仲喺度怨恨緊佢父母。
佢都冇心認錯，佢想你幫佢打電話過去，完咗呢件事。有乜好好傾啫？你自己都唔翻去過年啊，2年都冇翻過去，你為乜嘢啫？養到你咁大。哎呀，佢係我老豆嚟噶嘛，我係佢個女啊嘛，佢梗係要點啦。佢而家就係道德綁架佢老豆老母啫嘛。冇翻啊，冇翻啊，乾脆姐姐。人哋老人家好可憐㗎，嗰兩個老嘢養大咗，你俾你偷咗20幾萬，又養大個女又咁樣又唔出聲，又唔男人走。你以為好少錢嚟嘅咩？你唔好翻去刺激你老豆老母啊！你唔好出聲住，倒數第一咪。翻拜啊！你哋啦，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嘢。如果我係你父母嘅話，我寄到歐俾你。你聽唔聽到人哋講乜嘢？我寄到歐俾你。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啫？你既然你話你自己冇錯嘅話，咁你何必要翻去揾你父母幫手咧？如果佢講佢老公錯咧，我都唔出聲噶啦，我就聽到嗰句佢話佢老豆老母管佢搞成咁嘅，我先上嚟嘅。我話你知，如果你父母唔管你嘅，你就等於係孤兒。你而家就等於社會啊！你父母唔管你嘅，你就等於係社會管理。你犯咩行咩差踏咩錯，佢就會由身邊嘅蝴蝶效應嚟管理，而唔係話你再有父母咁好噶啦。父母在啊，自己翻去墊高幾個枕頭去諗清楚啦。人生仲有歸途啊！父母去，人生只剩歸航啊！我覺得有一句話，佢係比較係最貼切嘅，生舊叉燒好過生你，好過生你。真係噶，父母去，人生就係淨得歸航噶咋，係咪先？幾十歲人啦，20幾歲啦，同埋你爸爸媽媽而家已經冇咗個女噶啦，你留翻個錢俾佢傍身啦，等佢好好地養老啦。仲有啊，你話自己去結婚，咁你究竟有冇回翻杯茶俾你父母啊？有冇你都冇父母嘅祝福啊？同你講，即係冇父母嘅祝福。佢哋都唔好話佢哋點樣，佢哋點樣做咩人仔女啫？嗱，佢每一句話都係勸緊你父母嘅。等到錯咗先啦，等段時間啊，等你錯到大錯特錯啦，等你真係走無路可走啦，你再翻去啦，或者你仲有一線生機。未夠慘啊！佢而家佢先知道係。小燕姐姐，我而家等唔切噶啦，我都發咗信息俾我阿爸噶啦。我話我知道錯啦，我話你接我電話好唔好啊？但係我阿爸佢連咩佢都唔覆我啊，連嗰啲信息都唔覆我啊，仲打電話過去咧，佢又唔接喎。你揾你老豆做乜嘢啊？你講清楚啲。冇嘢好傾啦，冇嘢好傾。你講清楚。你係咪揾你老豆幫你老公俾醫藥費啊？就係啊。或者我再講句，嗱，係咪激死佢老豆啊？自己揀嘅路。自己跪住都要行落去，你自己又冇錯嘛？你自己揀噶嘛？呢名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佢翻去問佢老豆咧，攞佢嘅生活費養住佢，咁仲講得過去。而家佢要翻去問佢老豆養佢老公講一句啦，好冇？啊，你講嗰啲。嗱，我同你講呢個姐姐，我同你好認真講一句，你呢個老公。佢父母已經放棄咗佢，佢應該係做咗好多嘢，令到佢親生父母好失望，所以依家你都唔理佢。咁我想問你，佢個親生父母都唔理佢，你憑咩去理佢？佢哋係幫咗噶啦，但係佢哋冇我老豆咁有錢啊！佢幫咗幾錢？佢幫咗幾錢？佢就出咗7000蚊噶啦，7000蚊。你有冇去嗰邊睇過？佢淨係出到7000蚊。係啊，因為佢老豆啊，佢都話佢冇錢啊嘛，佢哋真係嗰度啊好生㗎。你同佢講，你冇錢咧，你個仔就會死噶啦！你同佢講，佢話都係冇辦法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哋屋企啊耕田噶，但係咧佢阿媽咁咪掹管咯，咁咪掹管咯。佢阿媽嗰邊啊，佢哋點講咧？即係話冇你啊！你唔使追咁多啦。我想問下你啊，你有冇哥有冇細佬噶？我有啊。有幾多姊妹啊你？我做一個細妹啊嘛。即係你哋屋企係2個女冇仔噶？係啊。我終於明白啦。明白咩？費事講。我都 get 到你明白乜嘢？你妹妹啊？佢哋嗰邊點解冇理由7000蚊咁少㗎？你講大話，你叫佢都住咗係咪咁多日啦？係咁嘅，咁我老公
啊，即係跟住佢阿爸嘛，佢阿爸咧又係一個嗰啲啊中意食嗰啲燒酒嘅人啊，所以咧佢就真係冇咩銀紙嘅，但係佢阿媽咧就另外嫁咗個人噶啦，佢阿媽都俾咗銀紙嘅，俾咗10萬噶。哦，佢哋兩個分開㗎，但係佢阿爸真係冇辦法啦。佢阿媽又話佢嗰邊咧仲有頭家嘛，所以咧呢啲係佢最大嘅辦法啦。所以我都你咁樣冇辦啦，法。阿姐姐，你咁樣啦，你叫佢阿媽諗辦法。佢阿媽都俾咗啦，佢話佢嗰邊啊仲有個家庭㗎，佢冇辦咁法啦我想同你。講，你阿爸都俾咗，你爸俾咗20萬俾你啊！你老邊個豆俾咗嫁女1毫子仲多啊禮金都冇㗎，仲要倒貼20萬過去㗎。我都係1年之前嘅事啦。仲要一杯茶都冇回敬翻啊！你做咩人仔女啊？攞咗20萬我話啊！你俾你聽，你敬茶都老豆老冇母依家啊！立遺囑㗎啦，第日嗰啲錢全部俾晒你阿妹啊！其實咧，我同你講啦，現今社會啊，就算你係咩農村啊，個仔病成咁啊，都冇理由攞個7000蚊啦，佢老豆有冇屋啊？賣屋啦！哎呀，佢屋企咩都冇㗎，家徒四壁啊！我同你你同講，你嗰個奶奶講，你唔夠你個仔就會死㗎啦！你同佢講。而家我真係唔知點算啊！你哋話我知啦吓。嗱，你其實好簡單啫，你翻頭嫁啦。呢度你唔好理啦，你翻頭嫁呢個最明智㗎啦。如果你醫翻佢係咪要掹咗管咩咗先可以翻頭如果你醫翻嫁㗎？佢個癱瘓喺度，你究竟你照顧你2個女好定照顧佢好？你收入由我點邊度嚟？㗎？我而家佢肚入肚裏邊邊仲有一個啊，點嫁？咁咪係咯，咁係啊嗱，如果咁你好你救咗佢，過好過佢生你依家咁你收樣啊！聲，你救咗佢，你救生佢之後，佢癱瘓喺度，跟住你要照顧你2個女，又照顧佢，你點樣生活？係咯，語言識別唔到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嘅？係咪我啊？係你嚟嘅，唔連上嚟啊，妹妹，冇嘢傾啊，係啊係啊，冇用啊，唔好翻去累父母啦，真係嘅。唔好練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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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送首歌俾你聽聽啊，放翻你落去啊，我亦都唔買嘢啦，好煩啊呢個首歌。